嗰客有技巧就唔難，冇技巧不如自殘。10分鐘，我哋先係專業。老闆娘，李生，唔開心更加要嚟。我幫你。天下男人皆可殺，點解佢死好過我死啦？最多俾你打我手板一下啦。哎呀，手板邊度好打㗎？我一陣間俾架飛機你打。你好衰嘅。做小姐要有自己嘅格，啲客就會記得你。記得叫 Good girl。Kid，shut up。識極啲，就係玩第二樣你叻啲㗎。得㗎啦，唔該。祝大家生意興隆。玩你啊！世界艱難，我哋照行。知今晚有男冇女，我下海啊！こんばんは、十個元神，はじめまして、私はゆいです。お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完全唔知你噏乜，但係天衣無縫。